好，跟住要講嘅咧就梗係不等式啦，年年都考噶啦。咁其實不等式呢樣嘢咧有分兩種嘅，係普通啦，A1 常考嘅 linear 啦，即係直線嗰啲啦，仲有 quadratic 嘅，咁就 A2 會考嘅。咁你見到啦，A2 係有考過嘅，係即係冇 A2 啊，應該係 Part B 啊，sorry，Section B 係會考嘅。咁 MC 有考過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次咧主力講咧就係啲 A1 最簡單 Level 2嘅題目先啦。咁2021年嘅第4題。成日都考啊，所以一定要識啊！識得分主要兩樣嘢啫，and 同埋 or 啊，and 同埋 or 嘅分別。and 即係要同時發生啦，or 啊即係是但一個正確就啱啦，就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點做咧係嘛？逐個逐個 solve 啦，solve 咗左邊個先。咁通常啦，我哋話左邊呢一個咧，我哋點整啊？有個分數喎，唔中意分數啊嘛。咁通常你哋乘5啦，係咪？咁啊小心啲喎，唔係話就咁將個5乘去右邊喎，呢個係錯嘅喎。即係話咧呢個寫法。記住啦，唔好再出現啦。乘咗5啊嘛，15咁樣，呢個係最常見嘅犯錯，唔好再有啦。因為咧，你乘5嘅話咧，個11都係要乘5噶。咁呢個咧，你只要冇搞錯咧，第一樣嘢你冇搞錯呢樣嘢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所以即係7x 減2，你乘5咧係要加55至啱嘅。咁呢個係第一樣嘢要留意啦。啊，仲有喎，仲有嘢要留意嘅喎。咁我哋就乘5啊嘛，15 x 減1，咁好簡單拆個好啦，下一步咁就7x 減14加55，咁就15x 減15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 x 嘅擺喺左邊，冇 x 嘅擺喺右邊咯。咁7減15，咁你都係啦，唔熟嘅，撳下計數機啦。好，-8x，咁數字擺晒喺右邊啊嘛，即係話-15加14減55，-56啦，-56。咁最後啦，就孤立個 x 啦，咁就-56除-8喎，咁就應該靚數啦，就計到正7。咁啊呢個位要留意啦，第二樣嘢 inequality 最常考嘅就係識唔識調轉個符號啊，因為你除咗一個負數，咁你就要調啦。咁可能有人仲係亂㗎，咩情況要調，咩情況唔調啊？咁其實講過好多次㗎啦。咁一陣間我再講啦。咁咧右邊呢個就簡單好多啦，solve 埋佢就寫右邊 x 大於等於-4，咁啊搞掂啦。咁記住啦，你要寫埋因此 the solution 啦，因此 the range of x is 咁樣啦，乜乜乜乜啦，你要答佢啦。因此 the range 係咩嘢咧？係嘛？咁呢個就要考你判斷啦。咁如果你唔熟嘅話咧，你可以靠一條數字線啦，好 rough 咁樣喺算草紙嗰度做嘅。咁譬如啦，-4、7，咁點啊？我哋習慣 x 擺喺左手邊啦，你見到啦。咁啊細過7，咁即係點啊？好 rough 咁樣寫就得噶啦，其實大家自己睇得明就得噶啦。咁咪大概呢個方向咯。好啦，-4就指向右嘅喎，你要留意喎。-4係指向右嘅喎。咁我哋話啦，如果係 and 嘅題目咧，咁其實呢個 case 就係夾住咁樣啦，夾住嘅呢個範圍啦，三文治咁樣啦。如果係 and 嘅情況啦，咁 or 嘅情況咧，其實就好少會係考到咁樣嘅。or 話嘅咧，好少會係咁樣夾住嘅，因為如果係 or 話咧，其實就即係代表咩咧？所有數字都得啊。如果佢呢個係 or 嘅話，係咪？即係因為是但符合一個就得啦嘛。即係話其實係100萬負100萬都可以嘅喎。咁即係咩？所有數字都得，但係好少會咁樣考嘅。咁所以呢題咧個答句就係要咁樣寫啦，符號唔好錯，個符號啦，即係講呢一個啦，不等號啊，唔好錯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啊3分啦，咁啊 part B 啦，通常就要寫答案啦，有幾多個 positive 正數啦，唔好睇錯喎，係要正數，仲要係整數，正嘅整數，咁通常都係考整數嘅啫，其實，咁但係記住係注意正啊，咁正係咩咧？係1、2、3、4嗰啲就正啊，零咧不是正數啊，記住啊，零咧唔係正唔係負嘅，咁所以就1、2、3、4、5、6咯，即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個咯，咁幾多個啊嘛，所以6個，咁就完成啦呢一題，得唔得？咁就主要係考呢啲咯，不等式。咁我哋再睇下2022嘅第6題啦，又係咁樣嘅啫。咁其實都係考兩樣嘢啫。咁係啦，我哋就點啊？
拆括號先啦，梗係負 6x 減 4x 加10，咁又係啦，x 擺喺左手邊啦，係咪？減 7x 啦，咁就要14啦，咁最後符號要調轉啦，又完成左邊嘅 part 啦，完成左邊嘅完成埋右邊啦嚇，補翻個奧亞俾佢啦，嗱佢係奧亞喎，今次呢題，咁我哋就睇下奧亞嘅係點樣做啦 ，x 小於等於負4啦，完成㗎啦嚇，另外一個好簡單，咁記得啦，因此 the range 啦，答句喎要有。The range is 咩啊？咁又係啦，今次我即係點咧？我唔熟嘅，又係畫下嗰個表啦，即係畫下嗰個數線，-2、-4，兩個都指左邊啦。嗱，今次兩個都指同一個方向啦，兩個都指同一個方向啦，係咪？呢個係空心喎，另一個先係實心。不過自己明就 OK 啦，其實就。咁兩個都指同一方向咧，我哋話啦，嘅話咧，咁就包晒嘅。嘅情況咧就係成橛嘅，兩個都指同一方向，即係話咧細過負2就得噶啦，係嘛？即係細過負4咧嗰啲唔使嚟嘅，因為咧都係一定係細過負2噶啦。咁啊嘛，咁相反啦，如果問題今次係 and 嘅話點啊？都係指同一個方向啦。如果係呢個係 and 嘅話咧，咁就淨係 x 細過負4咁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呢一題咧，因為係啦，所以 the range 就係 x 小於負2。OK，好啦，咁又係啦，寫最大嘅整數，咁整數咧負數都係嘅喎，-2、-1、0、1、2呢啲都係整數喎，咁所以最大咧就應該係負1啦，係咪？要細過負2啊嘛，咁就負1咯。好啦，又繼續下一題啦，2023年嘅第4題啦，咁又係啦，份數，咁啊題題都係咁做嘅啫，咁就6x加4。咁咧，我快嘅話咧，我就寫埋右邊啦，係咪？快嘅話，咁所以2x 就會-9啦。咁今次出現咗份數添啦，唔緊要噶，份數咪份數咯。好啦，又係啦，寫個答句啦，我唔畫數先啦，今次因此 the range。咁點啊？佢係 and 嘅題目喎，and 咧即係話要同時間符合晒兩個喎，係咪？同時間符合晒兩個嘅喎，咁今次咧又係夾三文治啦，係咪？夾三文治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問你啦，幾多個 negative 啦？嗱，又係啦，好陰濕喎，佢專登加多咗，要整數喎先得喎，整數喎，即係要負數嘅整數喎，sorry，負數整數啦，咁咧-9/2即係-4.5啦，咁即係話分別有幾多啊？-4啦、-3、-2、-1都符合到咯，0唔係啊嘛，咁所以有4個啦，直接寫答案咯。咁啊4分噶啦，年年都咁考噶啦。2024年嘅第4題都係咁樣嘅啫，一樣嘅啫。咁又係咁樣做咯，係啦，乘個4個去先啦。咁又係啦，今次考你咩啊？多咗個數字喺度，咁就唔好立亂處理喎，係咪？唔好立亂處理喎，乘4，咁就5x 加7就要減4喎，乘咗4嘅話，係啦，識唔識得呢個變做減4咧？咁就要留意啦。咁啊都有心理準備啦嚇，今年即係坊間傳言啦，都係 Paper One 咧應該會係難啲嘅，咁就有機會專登出多啲呢啲陰濕位啦，即係 Paper Two 應該會易啲嘅，咁今年就咁又係啦，符號要喐啦，and 咁右邊咯就會係 x 小於等於-3啦，大於等於-3。咁今次又係 and 嘅題目啦，and 嘅題目嘅話咧，嗱呢個就要留意咯，用個數線去表示俾你睇啦。-3呢度，1喺呢度，咁啊指右邊喎，兩個都指右邊啦，今次-3又指右邊啦，呢兩個都指右邊喎，同一個方向喎，咁點睇啊？今次係 and 啊嘛，and 嘅話咧，我哋就係揀細啲嗰個。and 嘅範圍係細啲嘅，
咁所以 x 大過一咁就得噶啦，係咪？因為要兩個都同時符合喎，咁因此 the range is x 大過一，咁就係答案啦。咁然後啦，最細嘅整數符合喎，最細嘅整數咪2咯，又完成啦。繼續咯喎，2025嘅第6題啦，又係啦，年年都有啊，你見到啊，年年都考啊，係咪？年年都考啊。6x 加1細過 2x 減16咯，咁又係啦，4x 咁就負17咯，咁就 x 就係，哇個數好難啊，照寫得唔得？照寫咁樣先，咁我話啦，右邊啦 x 小於等於負7，好啦，咁所以啦個 solution 係咩咧？話呢個好核突啦，到底-4/17係幾多咧？咁我哋篤下 cal 啦，轉做小數可能易比較啲嘅。咁啊-4/17咧，如果我多一篤 cal 咧就係-4.25，-4.25咁，然後我話喎兩個是但一個符合喎，咁兩個都是但一個符合嘅話咧，咁應該話答案因此 the range is 兩個都指喺同一個方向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最大嘅整數 part B， 佢要你寫最大嘅整數，最大可以係幾多啊？要細過佢嘅喎，要細過佢，咁所以咧係-5啊，唔係-4喎，呢個要小心啊，要小心啲數啊，因為佢係要細過4.25，細過-4.25咧得-5嘅啫，啊-4唔係細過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位咧一定要好小心，好小心，好小心咁樣去做嘅呢啲，咁就先攞到4分嘅喎。咁然後啦，我哋再睇下 MC 啊嚇，MC 咧2021年嘅第10題啊，2021年嘅第10題。咁其實一樣嘅啫，都係咁樣做嘅啫，係咪？咁萬一啊，當然啦，我唔希望你哋唔識做啦。萬一你真係諗唔到嘅話咧，咁又係點咧？我就係講個方法就算啦，代數啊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代數係點樣代咧？代啲唔啱嘅數，或者啱嘅數當然都得啦。代啲唔啱嘅數，我中意就，譬如乜嘢咧嚇？譬如咩？你見到離唔開都係咩？大過-4啊，細過-4啊，大過-2啊，細過-2啊。咁譬如咧，我就走去代個好大嘅數啦，100，let's say 100。咁如果我100係啱嘅話咧，100係啱嘅話咧，得呢個符合到啦，同埋呢個符合到嘅啫嘛。呢兩個係唔符合100噶嘛。咁我哋試下100啱唔啱啦？908啦，係咪啊？左邊代100就908啦。咁右邊篤一篤 cal 嘅啫，4乘97，4乘97，咁其實都唔使試啊，388。咁我已經試到咧100係錯啊，100係錯啊，係咪啊？100唔得，咁即係話100唔得喎，100唔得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可以篩除咗兩個答案啦。篩除咗邊兩個咧？就係呢個唔得啦，呢個都唔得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啦，點樣再試埋呢兩個邊個啱啊？試埋呢，咁我哋梗係要分辨到噶啦，代一個分辨到嘅數字啦，係咪？咁代啲咩數字啊？分辨到咧？我當然最簡單嘅就係可能係代個-3咯，係咪啊？因為咧-3咧就呢個唔啱嘅，-3係呢個啱嘅，但係呢個咧係錯嘅，係咪？如果代-3嘅話，呢個係錯，呢個係啱嘅。咁我哋就睇下啦，-3點咧？-3左手邊就多篤 cal 啦，多篤 cal 嘅話咧就應該係9乘-3加8-19。然之後呢個就4乘-3減3-24，咁已經知道-3係唔得啦，-3係唔得嘅，咁即係話咧呢個都錯啦，係咪？呢個都錯啦，咁所以答案係 A。嗱，咁樣試都得㗎喎，原來咁樣試數字都得㗎喎，呢個係 MC 都可以做到嘅方法啦。咁譬如2022年嘅第7題啦，2022年嘅第7題。咁咧，通常就咁樣考嘅 MC 就會咧另外一種形式嘅，你見到啦，咁樣夾埋晒嘅。咁佢考你點樣做咧？識得拆開啊！呢個要識喎，3y 減5，萬一你又係唔識啦，咁唔識
拆開又係代數咯。要拆成咁樣啊，呢個係正統做法。and 啊，中間記得係要 and 啊，一定係 and 㗎，唔會 or 啊㗎。如果係咁樣夾住嘅話，咁然後咧就正統做法就要你負 2y 落，跟住然之後咧符號要調轉啦 ，y 就要大過負3。咁右邊咧就一樣啦，就要點啊 ？y 大過等於少於等於1，所以唔係大過等於少於等於2，咁樣做。咁一樣啦，最後就合併佢啦，咁就所以答案咧你就知道就應該係 A 啦。唔識做嘅可以點啊？又係啦，代數咯。我再睇下2023嘅第6題啦。2023嘅第6題都係咁考嘅啫，係嘛？咁今次呢個咧，你發覺咧 C、D 呢兩個 option 咁盞鬼嘅係嘛？C、D 呢兩個 option 咁盞鬼係發生咩事咧？通常 MC 就特別啲嘅，一定係負2啦。左手邊嗰個就咁啦，咁右手邊嗰個就6減 X 8啦。咁最後咧就會係我好快啊！我好快就 solve 咗啦。呢個就好特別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佢用or啊喎，or啊即係點啊？我哋畫翻個數先啦。有個負2嘅喺度，兩個都負2喎，但係一個就指左邊，一個指右邊，係咪啊？呢個就真係好考你嗰個邏輯關係啦。佢又要細過負2或者大過負2，咁其實即係咩數字都得咯，係咪啊？大過負2又得，細過負2又得，但係唔係嘅，有一個數字唔得啦，就係負2唔得㗎。咁你留意啦，呢度就即係 x 不等於負2，呢個先係答案。x 唔可以係負2，其他都得。呢個其實都係不等號嚟㗎，好少見嘅不等號，但係都係不等號嚟嘅。係啦，呢個咧我諗都考到一啲人㗎啦，咁樣出嘅話。咁然後繼續睇下啦，2024年嘅第10題啦。咁我擺咗好後喎，今次呢個2024年就係嘛？係啦，擺咗去好比較後嘅題目。咁但係咧，其實4個答案咧都係大同小異，都係呢啲嘅啫。咁就冇乜特別嘢想講嘅呢一個。咁就大家都係咁樣做啦。再睇下咧，自己試下做啦。2025年嘅第7題。咁又係啦，夾三文治啦，你見啦，好常見嘅夾三文治式考法啦。咁只要你識得拆開佢就得噶啦。咁如果萬一你又係嗰句啦，真係好衰，唔識得拆開啦，咁又係代數試下啦嚇。咁譬如啦，佢4個答案都係 y 大過某個數嘅，y 大過某個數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只要代啲中間嘅數咧去試咧，咁就 OK 啦。譬如我想點咧，我試個0啦。如果我哋0係 OK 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兩個就錯咗啦，呢兩個就有機會啱啦。試下0啊，0好易睇啊，因為1負3負9代0好易睇啊。咁你發覺啦，如果我哋代0咧，呢個好明顯係錯到失財嘅。1點會細過負3啊？係咪啊？代0係唔得喎，代0係唔得嘅話，即係代表咧呢兩個係唔啱嘅喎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兩個表示緊啲咩啊？0係可以啊嘛，0係可以嘛。但係而家我哋得出結論就0係唔可以啊嘛，所以呢兩個錯啦。咁再試埋呢兩個分別啦，3咯，3咪分辨到咯。3嘅話是32、13啦，15減3就會係12啦，38、24減9，咁其實都唔使再試落去啦，係嘛？24減9 15，咁係錯噶嘛？呢個都係錯噶嘛？邊度錯啊？13點會細過12啊？咁即係3都係唔得嘅喎，但係呢個答案話3係得喎，咁又唔得咯。咁所以答案係 D 啦。咁呢個係另一個做法，就係 MC 可以做到嘅代數大法啦。咁呢啲 inequality 一定要識喎，因為呢啲都係 level 2嘅題目嚟嘅喎。